大家好，喺照顧小朋友上面總會有好多情況，感謝你願意停一停15分鐘，俾自己去休息。首先，請你坐得舒服，留意一下自己嘅呼吸。我哋今日畫嘅係2款三角形。好啦，我哋需要嘅用具就係一支原子筆、一支鉛筆同埋一支棉花棒。好啦，首先我哋只需要用支鉛筆喺4個角落頭度點一點，跟住我哋就畫條邊線，就好似我哋每個家庭咁都有規矩。呢個規矩係可以令到自己同小朋友都知道大家嘅規限。畫嘅時候會有啲阻力，就好似教小朋友咁，會有啲阻滯。好啦，跟住可以攞起支原子筆。首先，我哋特畫第一個嘅圖案叫做悖論，就係要畫一個大大嘅三角形。呢個三角形點畫都冇所謂。好啦，父母係家庭嘅核心，但係我哋每日都會圍住個家庭氹氹轉。我哋首先呢，就喺呢個第一個角嗰度畫條線去對面。咁啱呢度個筆，因為筆唔係太順，所以呢有個窿位，咁我哋就畫嚟呢度先啦。我哋可以填補返佢又得，跟住我哋就喺啱啱畫過嘅呢一個角落頭度，又畫條線過去對面。我哋重複又重複做，好似每一步都重複咁，但係其實又有少少分別喎。即係好似我哋照顧小朋友咁，到底我哋而家做緊嘅嘢啱唔啱？每一個人教小朋友嘅方法都唔一樣，好似悖論咁，你可能會跟唔同嘅專家講，跟咗佢哋唔同嘅方法去照顧小朋友。有時跟下，點解個小朋友好似唔係咁似預期嘅？點解好似自己做錯咗咁嘅？但係其實隨住時間嘅過去，又好似做得啱咁喎。對而家自己做緊嘅嘢，好迷茫啊，好矛盾。其實我哋唔需要同人比較，我哋只需要用最適合嘅自己嘅方法去做。當孩子越大，父母可以為佢做嘅嘢就越嚟越少。父母對小朋友嘅影響，亦都會越嚟越細，好似同佢哋嘅距離越嚟越遠啊！不過唔緊要，其實我哋一路都喺中間陪住佢㗎嘛。
跟住落嚟，我哋要畫嘅圖案叫做芒蠄。呢個圖案就係由悖論演變而成嘅。首先我哋點幾點，做一個開頭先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將一點同個3，我哋之前畫嘅悖論連接起嚟。世事往往都唔係一定會好順利，好似我頭先畫咁，有時啲筆都抽唔出晒啲墨。跟住落嚟，佢同悖論最相似嘅地方就係佢都係畫一啲線。我哋喺其中一點嗰度伸延一條線去對面。咦，畫唔出，好似我哋教小朋友咁。唉，有時講咗好似冇講咁。好啦，我哋慢慢喺個角嗰度伸延條線出去。呢個圖案係由創辦人個女 Molly 喺畫悖論嗰陣時畫嘅，都畫唔到。唔知點解無端白事，明明應該係一個三角形，一個三角形咁，點知佢畫咗直線，就演變出呢個叫做芒蠄嘅圖案。呢個圖案，呢個名係Molly佢個仔個乳名嚟嘅，即係馬騮仔咁解啊。係咪好似我哋啲小朋友咁呢？好啦，跟住係邊個角開始好呢？呢度呢，我哋慢慢一筆一筆咁樣畫，好似我哋小朋友咁。其實佢係由我哋演變而成嘅。我哋梗係希望佢跟住我哋嘅線嚟行啦，但係隨住佢嘅年紀長大，佢哋好似越嚟越唔受控制，成日打機啦，成日對住部電話啦，開始駁嘴啦。到底要佢跟住我哋嘅邊線行好啊，定係畀個機會佢跳出個邊線好呢？每個小朋友都需要揾自己嘅出路，佢哋都會長大。每一個小朋友嘅成長階段都唔一樣，有啲小朋友可以好自律，好快就可以做到大人要求佢嘅事情，好似與生俱來就係好聽話嘅小朋友咁。有啲小朋友講極佢都唔明，好勞氣，真係令到人覺得好猛震啊！好似呢支筆咁，畫嚟畫去要畫幾次先畫到，唉，真係好氣餒啊！但其實每一個人每一支筆都唔一樣，
畫嘅過程裏面，其實唔需要批判啱定唔啱，好定唔好，即係好似我哋照顧小朋友咁，唔需要批判佢到底有幾差，有幾壞，到底佢有幾好。好啦，我哋只需要重複。哦，突然之間有個短信，我都嚇親。當小朋友走咗出去我哋預定嘅範圍嘅時候，我哋其實可以唔使去截停佢，我哋只要小心細心觀察佢今次走咗出去嘅情況，到底個影響會唔會抱憾終生？有時小朋友跑咗出去，可能佢係想發掘更加好嘅自己。我哋可以畀個指引佢，就算佢哋走咗出去個邊框嗰度都唔緊要，因為其實佢都仲喺張紙裏面。小朋友犯咗錯，我哋唔一定要責備佢哋。錯誤可以係一個提醒，可以係一個經驗，唔需要介意佢做嘅嘢到底係咪一個框框裏面，因為每一筆每一畫都可以成為我哋嘅圖案。每一次我哋都只需要畫一筆，我哋只要畀機會大家一齊發掘一下佢嘅優點，一齊欣賞佢嘅優點。睇嚟呢支筆唔係太聽話，好彩我都有另外一支筆可以補上。做父母有時真係要有幾手準備，尤其是喺新嘅地方、新嘅地點，用咗一啲新嘅嘢。好彩我都有兩手準備。總之記住，出咗問題嘅時候，父母只要有兩手準備去補一鑊，等佢自己去感受一下，自己發掘一下自己嘅能力，佢會揾到自己嘅光芒同埋魅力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可以幫佢加啲陰影。我會喺呢條線度加個鉛筆，用鉛筆做個陰影。
然之後喺啲三角形嘅交叉點度都畫啲陰影。你鍾意嘅其實可以喺個腳嗰度畫又得，喺中間畫一下又得，喺出邊畫亦得。呢幅畫係你自己嘅畫，即係教小朋友一樣，小朋友係你嘅，你可以用自己嘅方法去教。最後就係用支棉花棒，將鉛筆痕嘅實的的，用呢支棉花棒變得柔和啲，好似我哋有時對小朋友講嘢咁，實的的硬邦邦，佢哋未必受㗎。我哋溫柔啲，用啲愛嘅語言同佢講嘢，可能佢會受落啲。好啦，最後我哋就搵個地方簽個名。好啦，大家嘅作品完成啦。記住，好好欣賞自己嘅作品，好好欣賞自己嘅小朋友，佢哋一定有自己獨特嘅之處嘅。最好嘅欣賞方法就係將張圖案攞遠啲，咁樣睇，大概一個手臂左右，咁樣睇嘅話，個圖案會更加靚㗎。多謝晒大家，記住好好愛惜自己，拜拜。